M train 喎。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見到搭㗎咋？係啊，下一班03都喺啊，排咗兩架應該。係因為最近聽睇007、043、03都係明明唔知可能入咗個1次。我唔鬼咁好彩咯。但係好似每日出1次就唔知。上世紀真係幾時啊？可能會咁樣開始有得打車，已經曬緊定係應該話咧，翻去2011年之前啊？係差唔多，翻新晒有。我指緊嘅其實全部翻新晒嘅時期嘅。冇剎車 OK。咁就放合新鮮聽過有咩以前俾人放咗之後咧，佢就好天啦，然後佢第二日又踩下以前自己全部踩新手司機嘅。咩又冇多，個十都有。何來電話咩？有啲咩信號問題，又有成班人冇啊！我聽到嗰個直流馬達嗰個 GTO 嗰把聲啊，好正啊！嗰把我知啊，睇站後，乘客可以轉乘。嗰把係咁樣。嗰把車我知，好好聽。個把聲好好聽嘅，即係阿妹。即係好似叫你聽嗰啲巴士波箱開臨減速之前嗰把聲咁啫嘛。嗰個口哨聲仲更加爽過呢把聲，其實講真嘅。唔係佢。諗翻以前 ATE 仲喺度嘅日子，好懷念。去嗰邊。就行啦。我想錄埋引擎聲先。但係唔係最響咯。識喎。應該前面嗰度響啲。前邊應該好多人。